嚇點啊？ Say hi。係又嚟到呢個澳門運動場，呢個熟悉嘅地方。咁咧今日就有幾位人就跑呢個比賽啦。呢個跑5000嘅，5000嘅，800嘅，800嘅。陣就會拍片，陣就會拍片影佢哋係啦比賽。喂，依家整衫。係咁樣先。我哋依家開始熱身，跟住陣間就會檢錄啦。我大概1個鐘頭左右時間，我哋準備熱身。Yo， yeah yeah check， 跟大家，哇！跑咗6分鐘已經濕晒啊！依家濕度已經係90幾啦。啱啱落完雨咧，蒸翻嗰啲水氣出嚟。哇 ！crazy， 好難啊！我應該熱身10分鐘咋？哇！仲有呢啲咁樣嘅。熱完身，出晒汗。運動王者，運動王者喺後面，王者嚟嘅，15分台。香港啊，sorry，澳門紀錄，澳門紀錄1-0，冇錯。show up 15分台，17分台。幾多20分台，我哋 cut off 係23分鐘，係要23分鐘去跑。我目標係22分鐘時間，目標係22分59秒。係有啲緊張，未必跑得到，可能會俾人 DQ 少嘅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呢個800米啊，咁啊公開組，咁啊有我哋心仔同埋子豪咁啊嚟跑，好開波啦！咁呢，其實就呢一場嘅水平都唔會特別高嘅，咁就通常都係跑翻一啲2分正左右嘅時間啦。咁而家開咗頭100，咁就係14秒啊，係啦。咁就呢一場主打都係樂嘉2位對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心仔都係一個奪冠嘅種子選手啊。好啦，依家翻到嚟1圈啊，大概係開1分正左右嘅時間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心仔仲喺頭3嘅，咁啊進行角逐啊。好，心仔已經下頭啦。咁啊，呢個位就係差唔多600米。好，最後100米翻嚟啦。咁啊，心仔保持住領先嘅優勢啦。咁就見到後面有一位樂嘉嘅人追緊。仲有另一個藍背心仔，咁但係呢，心仔頂住咗，咁就順利咁樣攞咗公開組嘅冠軍金牌嘅，係啦。跟住我哋睇埋 Seasonal Worst 嘅子豪，係啦，非常努力咁樣翻嚟啊，係都努力，可以嘅，跑得幾好嘅。好，跟住就嚟到我哋嘅5000米啦。咁5000決呢，咁就非常多人，本身40幾人嘅，咁啊分開2組。咁依家呢，帶跑嘅係阿海啦，咁就係啦，見到佢帶跑得非常之輕鬆嘅，咁就大概係開緊3-2-0嘅節奏啦。咁呢，我就喺後面慢慢跟住，咁因為我最近先練翻啦，所以跑得唔係咁 firm 啊，所以慢慢咁走啊。咁啊，3分40幾嘅 pacing 啦，但係睇落好似慢跑咁啊！原來，哇，真係哭咗啊，唔係講笑。好啦，呢度呢就開始追翻啲人啦，前面啲人都開始攰啦，我就開始加速啦。咁依家大概係345左右嘅 pacing 啦，咁啊過一個人先。好啦，過完人啊，繼續慢跑啊，繼續 jog 下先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6圈啊，咁啊，繼續慢慢摁啦。咁咧呢個時候6圈啊，可已經喺我後面啊，準備要 lap 我啦，去準備追擊緊我啊，3-2-0 pace。好啦，嚟啦，
開始咧要冚我旗啦，最後5圈啊阿海，咁啊即係過咗3K 係嘛？3K 係啦，咁就開始要食人啦，係啦，咁啊無情俾佢過咗，我望一望，哇乜料呢條友咁 L 快嘅，阿海嚟嘅，濕立立啊呢條友黐線，咁啊冇事，係啦，一切都預料之內啊，咁啊啲片段啦，咁就跑啦。係啦，都係好似 jogging 咁啊！何君海，好，何君海，海，last 一圈，食鬼，逐個。好，最後一圈啦，食鬼啦！咁啊，海就16分40幾秒啦，40多秒咁樣衝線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都唔算跑啦特別好啊，佢原先預定應該係16分半嘅。好啦，跟住到我啦，咁啊衝刺啦。咁啊，最後呢圈跑1:20啊，即係3型 pace 啊，所以其實係有力去加速㗎。咁我係留咗少少底，留咗少少力嘅，係啦。好，最後翻嚟啦，最後呢個100米跑咗17秒啫，黐孖筋，真係3分 pace 啊，已經跑到。咁就係咯，真係好有力咯，幾好啊！咁我就都留咗唔少啊，係啊，咁就有一個負分角嘅配速，非常之好。一圈啫嘛，哇！加加，大家手，嗰陣時我哋，這會係嘅，但係冇人跟到佢大。你傻嘅，你點會喺度拎住嘅落嚟？應該落住攞差先。屌你一開波又叫人頂住。好啦，依家就係 Gary 嘅第2組5000米啊，咁就5000米佢依家就開緊1:24 pace 左右，即係3:30 pace 左右啦。咁啊，跟佢本人所述呢，咁就後面爆咗少少咁啊跌晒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啲天氣呢，都唔強求跑到啲咩好厲害嘅 PB 㗎啦。咁啊盡咗力就 OK 啦，咁就完成係啦，18分台好。跑完！近況，跑完！哇，跑得好快啊！你幾時？哇，今日好快啊！哇，風鬼流風嘅手咩？今日15分。近考場點啊？考場唔差咯，我睇 OK 啊。好啦，天氣叫頂得順，不過濕度真係。冇錯。我覺得係偏濕，但係真係涼，係應該咁多屆以嚟最涼一屆會唔會？係，何文以一個唔係好完全嘅姿態。如果以我上次跑嗰條片，我應該16㗎，係依家 SB 對比2年前點啊？係 SB 啊 OK 啊，即係應該即係唔好計成績，係我體感最舒服一場5000。Season best。係。我第一場冇爆嘅5000咯。One season, one race。係跑緊 negative speed， 前慢後快。如果以呢個天氣真係唔怕。3000冇爆咯，我非常慶幸地。唉，可以輸少少啊，好慘。唔輸少少，輸10幾秒。10幾秒啊 T2 開都係開3:20正，翻嚟16分半。本身舒服第一嘅，原來後面兩隻低估咗人哋叔叔嘅力量。冇錯。再將天氣不似食飯。係啦。仲衝食飯。坐成個鐘，你只好咗起身。好單。呢個係澳門嘅健身室。喂，翻 gym 先啦。即刻。跑完呢個跑完5000一定嘅。2個人 cool down 緊，踩緊太空機。我踩緊70 kg。佢冇70，練緊平衡。話個 gym 啊嘛，我哋送 gym，推咗少少胸，個胸而家 burn 晒，脹晒個胸而家谷到啦，有 C 級啦 C 級。我跟住去食飯，咁啊收隊依家。收隊，完結，今日完結。
啊，今日十分好，天氣十分好。十分好，跑得十分好，good good 啊，仲有比賽緊嘅，但係完啦，我哋就。